定定。係啊，都等咗好耐啦，唔好啦，食翻啲 BB 好唔好啊？等咗一陣就皇恩浩蕩。邊有呢咁嘅事咧？只要等到你又唔咯，再放啲我唔同。啊，不過搬翻我有奶地方先啦，呢度好熱。你仲講笑喎？你信唔信我真係嬲啊？你唔捨得嘅。喂，阿 Sir 喺度啦，同人講聲唔該先啦。喂，阿 Sir，唔該晒喎，幫我送我兩嚿翻屋企。好彩係你咋？如果第二個，我實要嚟佢想唱丁丁。不過你，我係知緊佢啦，我哋好兄弟㗎嘛。梗係啦，唔使客氣喎。笑咗，好快先啦，拜拜。拜拜，阿 Sir。喂呀，頭先做乜嘢啊？你話咧？咁就係唔知。頭先食飯你都冇理過我嘅，淨係掛住你話 Sir 嘅。哦，原來有人呷醋。傻妹，我當 Step friend 嚟㗎。都唔知係咪？梗係啦。咁你證明啊？嚇，你想點證明？又要發誓啊？好主意喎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！好啦，嗱我發誓，如果唔好係如果啦，我發誓我呢一世淨係中意丁丁一個。如果唔係，如果唔係，如果唔係，就變到啲屎喺個口度出嚟。哇你啊，可唔可以講住？你個樣好核突。你冇做過又怕咩喎？哎呀，唔係有冇做過問題啊嘛，唔使。你就成日講核突嘢啦。咩啊？邊個揾你啊？睇下。今晚幾點上你屋企睇碟？睇咩碟啊？你約咗阿 Step 上你屋企睇碟啊？咁都話冇嘢，唔好玩啦！唔係啊，你聽我解釋先啦。你仲想解釋啲咩啊？唔係啊，你聽我講啦。算啦，走啊！你揾佢啊！我知，好多人會覺得我花心，覺得我因為嗰度得我考條線，書一睇，仲要睇我考個專一。我認我平時睇落去係輕佻，但唔代表咁就唔認真。女朋友同一時間只可以得一個，而且就算分手，有時都得另一個。